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。今日呢條影片，我哋會同大家簡單解釋下，究竟牙較關節喺邊度啦？牙較關節嘅生理結構係點樣啦？佢點樣活動啦？同時間就係點解個牙較關節會痛嘅？咁我哋希望透過呢條影片咧，同大家令到大家簡單明白上面以上啲內容。牙較關節啊，我哋英文名咧，我哋叫 temporomandibular joint， 或者我哋簡稱叫 TMJ 啦。其實咧，你擺定隻手喺耳仔前邊，你開口合口嘅時候，感覺到有嘢喐緊咧，嗰度就係我哋講緊我哋嘅牙較關節。牙較關節最重要嘅功能咧，係幫我哋開口講嘢啦、合口啦、打喊路啦，或者我哋食嘢，我哋好多時個口部動作需要喐到嘅時候咧，都係牙較關節呢個功能係幫我哋嘅。我哋而家就望下究竟牙較關節嘅結構裏邊有啲乜嘢咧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講緊咧，我哋顱骨我哋叫 mandibular fossa， 我哋攞紅色圈住。咁呢個 mandibular fossa 我哋中文名咧就叫骨窩啦。咁某程度佢包住我哋個下顎骨，我哋有個位叫凸起嘅位置，嗰個位置咧我哋叫裸突，係啦。咁佢咧就係包住我哋個裸突位置啦，好似一個碗吸住佢。第三啦，就喺骨同骨之間咧，我哋有個叫關節盤嘅位置啊。關節盤嘅目的咧就係幫我哋叫吸收壓力啦，好似塊箭咁樣我哋吸震嘅。最後啊，我哋牙較關節嘅結構咧，一定要包含牙較附近唔同有關咀嚼嘅肌肉。例如顳肌啦、咀嚼肌啦，我哋講緊內翼肌、外翼肌等等，佢哋嘅肌肉咧都係幫我哋控制咧我哋牙較關節下顎嘅協調能力嘅。如果我哋身體牙較頭先我哋以上所講任何一個組織，我哋出現損傷啦，或者出現勞損嘅情況，或者有發炎嘅問題嘅話咧，咁就會導致我哋出現一啲咔咔聲啦、唔舒服啦，或者有時我哋有啲酸軟嘅感覺出現。咧，我哋成個牙較關節嘅活動咧係非常特別嘅。嗱，牙較關節咧唔係純粹開合嘅，咁係包含兩個功能嘅。第一個我哋講緊 rolling， 即係我哋旋轉啦。第二個功能咧我哋叫 anterior glide， 向前滑嘅。咁所以我哋牙較正常一個開口開到盡咧，係需要同時rolling 咗 anterior glide， 我哋需要旋轉同埋滑動兩個功能同時咧都要協調得好咧，個牙較關節先會喐得好嘅。但係如果呢兩個機制其中一個問題，咁就會導致我哋牙較咧出現有問題嘅症狀。我哋所講啦，就係話當如果牙較咧，我哋日常生活我哋姿勢不良啦，例如成日寒背啦，條頸向前傾啦，或者我哋食嘢嘅時候我哋成日單邊用力啦，或者我哋夜晚瞓覺有磨牙嘅情況出現嘅話，呢啲以上嘅所有問題咧都會增加咗牙較單邊嘅壓力，繼而咧會導致牙較嘅功能咧出現有失調啦，或者令到牙較嘅組織咧受到損傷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可以做一個簡單嘅小測試咧，去究竟望下究竟我哋嘅牙較關節咧有冇出現一個功能性嘅障礙。我哋可以將咧用兩隻中指咧擺喺我哋呢個耳屏咧，耳屏前面位置兩隻手指，咁然後對住塊鏡慢慢開口，你要感受究竟牙較關節係咪同時間活動，有冇一邊喐得快啲，喐得慢啲啦。第二就係講緊你牙較照鏡嘅時候，發覺有冇覺得個較咧，我哋叫歪埋咗去右邊定係左邊，我哋叫歪埋一邊啦。第三，有冇出現一個咔咔嘅情況？嗱，如果你以上呢三個情況其中一樣嘢出現問題嘅話，某程度係可能出現咗輕微障礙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如果你出現呢啲情況嘅話，當然都係盡快建議揾物理治療師進行協助啦。我哋幫你進行評估，究竟係肌肉嘅問題，一定係關節嘅問題。我哋當有出問題嘅時候，盡快處理嘅話，會比較合適。希望今日呢條影片令到你對牙較關節有更加多嘅認識。如果你嘅牙較關節有啲咔咔聲啦，或者我哋啲開合有啲唔係好順啦，或者平時食有啲酸酸軟嘅感覺，我哋之前都拍咗啲影片，係自己屋企嘗試放鬆嘅牙較嘅影片。咁你哋嘗試可以屋企嘗試跟住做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。